都唔叫小圓。係我唔叫你小燕姐姐，你咁後生，乜鬼啫？我同你講啊，我老婆啊喺網上識咗條契家佬啊，這臭男人啊，而家趁我外出喺出邊打工嗰陣，偷偷搬出去啊，都唔願意話俾我知喺邊度添啊！你可唔可以講嘢咧？唔好咁鳩屎啊！可以細聲少少啊！仲細聲少少，我而家火緊啊，火紅火綠嘅仲滾，仲細得聲。對唔住啊，咁佢點解無啦啦揾個契家佬嘅？所以咪咧，我想到你同我共同傾一傾咯。傾咩啊？我入咗幾成嚟，你幫我顯下嘅，我真係對佢冇晒辦法噶啦。你可唔可以講嘢細聲啲、慢啲咧？唔好鳩枝馬碌鳩屎，唔係唔好。我而家火滾啊！我控制唔到我自己啊！咁你係約咗佢上嚟嘅，叫我講啲乜嘢叫佢？嗱，我都好擔心，我估計佢出邊已經係俾人屌用屌爛噶啦。嗱，如果係咁樣，你咪鬼連上嚟啊！你咁冇素質嘅嚇。我本身就係咁樣嘅人，我講慣你咁嘅話噶啦。你可唔可以有素質啲？可唔可以？得啦，我咩啦？但係我睇喺個女份上咧，我都叫佢翻嚟嘅，我會原諒佢一次嘅。你叫佢連翻上嚟啦，我親面想同佢三口六面講清楚啊！你等等先，哥哥，但係有兩個人連咗咪嘅喎。我叫咗佢，唔知佢有冇連上嚟啊？嗱，你唔好出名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咩嚇？控制咗放手係啊！你打個水光之後唔好攞隻手嚟揩啊！因為你隻手乸渣㗎。我有兩個人連咗咪嘅，我連兩個上嚟啊，好唔好？喂，係咪嚟咗啊？唔知會有兩個人嘅喎。係你好，小燕姐姐。係。小燕姐姐。係。你冇聽佢亂講啊！我同醫院上嚟咧，並唔係承認我出咗軌啊！我都唔願意同呢個男人喺埋一齊啦。我而家咧只係希望佢冇再糾纏我，我想同佢離婚啊！你咩意思啊？你趁我唔喺度，你勾佬啊！你而家仲講離婚？你俾人搞爛啊！我都用肯啃你啊！你仲想點啊？唔係哥哥啊，其實咧你搞同搞爛咧，你點解你仲想要佢嘅？其實我覺得你好奇怪嘅。我話你知啊，你又係咁樣啊，我亦憎你啊！你從來都唔會喺自己身上揾問題，嫁俾你咁耐啊，我哋之間出咗矛盾，你總喺我身上揾問題。多謝你家大少。我自己揾喺自己身上揾問題過。你勾佬，我仲要喺我自己身上邊揾問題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係咪傻咗？你係咪傻咗啊？你亂講啊！我從來都冇咁樣啊！咁你有冇咁樣啊？我冇啊！冇，我都查過你哋我哋同啲男人啊，呢啲聊天記錄㗎啦，你仲想呃我呃到幾時啊嚇？咁即係點啊？我想揾個人傾下偈啫嘛，佢係我同學嚟㗎，你何必成日揾住呢件事唔放咧嚇？問題係你係同你傾緊偈嗰啲都係男人嚟嘅，你唔知嘅咩嚇？你唔知係通常呢一啲奸情啊，都係同傾下偈，傾啲鹹濕嘢啊，聊天聊出嚟。咁有冇講鹹濕嘢啫？你要我點算啊？我邊有講啊？係咪先？你要我點算？我阿爸跌親咗隻腳，我嗌你轉1萬蚊俾我，我唔夠錢，你係點回覆我㗎？啊！你話嗰個係我阿爸，又唔係你阿爸，你仲講嗰個阿爸即係我繼父，你仲嗌我冇管咁多？係咯，你都只係契女嚟㗎，繼女啊！你有你咁多把撚咩？你冇唔記得你阿爸仲有個親生女㗎？你要女俾佢叫佢親生女啊嘛！你係佢繼女嚟㗎咋？我唔理佢係唔係我親生阿爸，我3歲嗰陣就死咗阿爸，係咪先？咁我當時我阿爸係帶住我，帶住6歲。好大咪，你照乜鬼啫？我係小燕姐姐，今晚你好靚女啊！你聽人講啊，嗰啲講笑話㗎。點解咁嘈嘅咧？唔係我做㗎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喂，係你好。小燕姐姐，唔係我嘈㗎。咁咪即係倒數第三咪嘈咯。我呢度冇嘈。點解連咗咁多人上嚟㗎？我同你講，我而家我求助你喎，做咩咁多嗰啲咩人嚟㗎？你唔係求助我，你同我傾偈嘅啫喎，你同我傾偈嘅啫喎，你連上嚟，你兩公婆嘈交，然之後連到上呢度嘅啫喎。我都話啦，係嘛？佢阿爸咧，仲有個女㗎嘛，仲有親生女㗎嘛，要你係佢自己親生女嚟咧，你理咁多把撚咩？